呢一集想同大家透過 DCEC 2378/2021呢間判決書去睇下，究竟喺法庭嘅角度嚟講，佢哋點樣分析咧？僱主雙方咧究竟存唔存在僱傭關係嘅噃？喺呢單案入面，僱主就認為咧，案主咧喺入職申請嘅時候咧係寫明咗自己係一個自僱人士啦，佢係需要自己去買私人意外保險同埋供強積金嘅。咁另一方面咧，呢班司機咧喺聘用咗佢哋之後咧，佢哋係自資買咗一個電動嘅職車啦，同埋咧係自資買咗一啲制服俾佢哋自己去方便佢哋工作啦。而同時咧，公司咧係冇負責去指派佢哋開車嘅轉數嘅。咁喺法庭方面咧，就會覺得雖然咧佢哋係簽訂咗一個外判商同自僱人士嘅條款，咁但係咧喺整體嘅分析嚟講咧，其實個比重係唔高嘅。咁佢哋咧係需要咧整體嘅角度咧去分析雙方咧係咪一個存在僱傭關係嘅情況。咁反而咧，佢哋呢班司機着住公司制服嘅名去工作咧，更加係指向咧佢哋係僱傭關係嘅證據之一嚟嘅喎。而另一方面咧，法庭咧會考慮翻案主咧究竟係咪有一啲嘅因素咧令佢咧係支持佢嘅講法嘅。例如案主咧其實係唔可以拒絕咧公司指派嘅工作啦，唔可以咧自己選擇幾時開工幾時收工，亦都冇權咧去制定工作嘅詳情，或者佢想送幾多貨咧，佢都係唔能夠控制嘅。另外啊，案主咧其實係唔需要自備工作工具去翻工啦，例如係貨車、制服同埋一啲搬運工具，甚至係有錢其實都唔使自己出，佢亦都唔需要咧有一個有效管理去賺取額外嘅利潤，亦都唔需要咧去透過控制同管理佢哋嘅一啲同事，或者係要自聘工作上咧申請一啲幫工去幫自己手，亦都冇需要咧幫公司管理佢嘅賺蝕嘅風險，甚至咧可以準時咁樣出糧。而僱主咧可以對員工咧係有操控同埋懲罰嘅權，員工咧亦都有各自嘅員工編號。咁基於咁多以上嘅一啲因素咧，法庭得出嘅結論咧就係喺意外時候啊，呢個案主咧其實就係一個僱員嘅身份，並唔係一個自僱人士或者係外判商嘅身份啦。資訊僅供參考，具體法律意見請向勞工處或者專業法律顧問諮詢。